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繼續翻上一集嘅，係啦。今次我有準備播咗首歌。我又換咗個 skin 啦。係啦，自從上一集之後呢，我又掘到幾粒鑽石，仲買啲鑽石工具。我講過㗎啦，我會偷偷地咁樣做啲嘢㗎。等咗都66呢，我拆過拆到，不過起屋都唔等埋你哋觀眾先拍啦，拍起屋。我就唔會咁快起嘅，如果拍起屋嘅話。燒咗一嚿鐵啦，首先我擺錯。冇沙，我出嗰啲沙起啲玻璃先。我呢間屋仲未起好嘅。呢啲水邊度一定會有啲沙嘅。多啲沙先，因為我間屋太大。我哋繼續個沙。咁我哋繼續燒嘢啦，我哋燒嘢啦。力強く赤く世界にぬくめて到啲金礦，跟住又有金蘋果食啦。補下啲，用個金蘋果補下啲血啊嘛。點買都有。哎呀，點解成日都跌落嚟㗎喺度？哎呀，成日都喺度跌落嚟，跌死我啦！我未教啲啊，對唔住大家。好啦，只圍住呢一首歌。左の一年。
呢隻唔係雲木，係橡木材。哦，睇下先，揾下，揾到啦！鑽石島 Diamond Pickaxe。係啊，唔繼續生。遲啲會換翻啲麻。咁我哋繼續起屋。我覺得白色比較好睇嘅，好睇啲啲。不過算啦，啲玻璃燒完啦。唔夠多啊，19粒玻璃，仲要合成㗎我。合成。咁啊，睇下先。幾多塊玻璃啊？40塊玻璃片喺度。冇食物食嘅，而家成日都要食腐肉啊！我唔明。我超明。啊，係啦，我瞞住大家，去咗地獄一次嘅。但我唔 show 俾大家睇啦，嗰度地獄嗰個地獄門咧俾我拆咗噶啦已經。好難先獲得呢樣嘢。書架我得一個啫，遲啲整翻書架。哎呀！應該去整爛一道門啦，我明。整好未啊？呢度。如果你哋覺得有啲聽厭嘅話，對唔住咯。我唔知點解上一集不留神咁樣一拍就拍咗40幾分鐘啦。今集都拍40幾分鐘啦，因為係訂閱回歸啊嘛。拆咗呢啲泥先。我當初起呢啲泥其實都係只係慳方便嘅啫。如果拆咗呢啲泥佢，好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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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。其實我拍緊片唔得閒嚟嘅。哇！掘穿埋添，勁！
啲塊地都就鏟完。你記得唔好嘈住先走。我講緊我家姐啊，我大家姐。呢個查咗先。呢個唔係太方便用。呢個鐵尖咧，而家仲有啲北嘅，有啲北。整附魔書嗰陣時係用唔到嘅，即係顯示唔到佢嗰個屬性嘅附魔書嘅屬性。嗰啲黑曜石咧，我都抌咗落熔岩度，毀滅證據，唔俾大家睇，我咁快完工，而且嗰個礦洞度咧，我都其實咧，我偶然發現嘅，唔喺我呢個屋企呢度樓下呢個礦洞。阻住我開工，行。好啦，呢個 Iron Shovel 呢個都就係。我想我仲有一個鑽石 shovel。我今集都係主要掘木材啦，因為我要好多木。我哋而家缺乏嘅唯一一樣嘢就係，哎呀，點解我哋而家仲未有床㗎？床咁基本嘅嘢我哋仲未有，算啦，大概我睇成咁啦。他還沒回家，他要到明天才回家。我有個。他現在還沒回家，他要
鐵邊個？合成。意大利の一年。他才不会那麼好，他有插屁股啦。他才不會那麼好。我哋暫時唔可以出嚟住。明天早上才回家，明天我早上就要去上學，可是我現在還在他家。睇嚟我哋今日唔可以起屋住。由於有一種好特別嘅原因，就係 Creeper 咧就喺出面行得好快咁樣等住我哋。哇！你咁快做咩？係 Creeper 咧喺度等住我哋，好特別呢個嘢。
全集都係喺度拍屋、拍起屋㗎啦，大家放心。我見到隻 Creeper 啱啱喺度衝出嚟，大家唔知大家點？顯示得好清楚。我覺得我係時候要起套呢個決戰。可能拍片嘅關係。斬！今集純粹係咁多啫。真好。但係如果創造模式就好啦。而家生存模式又要揾材料。講多次啦，今集應該就你哋睇到應該就會好卡嘅。你哋想唔想知道邊個成日都淨係拍手機版 Minecraft？因為我電腦版根本就唔知道點樣錄製螢幕。啊？
因為咧，如果我啲片咧拍太耐咧，我啲 GB 會唔見晒嘅，所以咧，我唔着啊。我而家拍到而家咧就完結啦，拜拜。